早晨啊，妹姐食早餐啦喎！你今日咁晏先起床啊？我幫你準備咗喺度好耐。不過唔怕，放喺冰箱度。你做乜咁晚起床今日？琴晚又玩通宵啊？嚟，想要邊嚿就食邊嚿，嚟喺上邊食啊！要麼落嚟呢度食啦，嚟呢度食啦，好冇？嚟呢度食啦，嚟過嚟，乖，嚟呢度食。嚟呢度你媽咪食完嘅地方食啦。正啦怕，自己攞住咯。正啦怕，拿住。爽了吧？呢啲係咩嘅？幫你抹咗佢，係自己專登整啊，定係琴晚整嘅？你睇唔得嘛？咁腥摸唔得，我算啦唔整啦。咁腥摸都唔得。摸個得唔得？又唔得。你摸下得唔得啊？坐咗你張凳噶啦噃，坐咗你張龍椅噶啦噃。自助餐形式，自己攞係咪？自助餐形式哦，跌咗粒小丸子啊！你隻飯盒，你隻飯啊，放喺度。好不好吃啊，小丸子？